媽食得飯未啊？未啊，我燉翻啲湯4個小朋友飲下先。咁今日燉咩湯俾4個小朋友飲啊你？嗱，我燉羊肚菌啊、淮山啊、瘦肉湯俾佢哋飲啦。間春天嘅時候呢，係長膠膠嘅時候㗎啲小朋友。哇，今日4個小朋友有口福啊，真係啊！係啊，咁我攞啲食材去處理好佢先。啊，羊肚粉好靚啊，真係。嗱，啲瘦肉呢，咁啊切咗個片呢，然後啊剁爛佢。嗱，將啲淮山呢，我嘅刀背咁樣剪樹下佢啊。嗱，咁烤啲淮山喺度，再跟住呢就落啲鹽落去啦，咁啊攪勻佢就得噶啦，有底味啊嘛。嗱，我4個小朋友啱啱好4盅吓，咁啊將你啲肉啊放佢落去個燉盅嗰度先，扼實佢啊。再跟住呢，嗱落羊肚菌啦，落一塊陳皮落去。盅盅都咁啊媽？係啊，嗱倒40度嘅溫水，咁咪每一盅都適量倒落去。好啦，嗱冚蓋，咁啊冚埋個外蓋，咁啊燉佢40分鐘，咁就飲得噶喎。好啦，啲湯啊飲得啦。哇，你睇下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咁咪落少少煙花落去，咁樣呢小朋友放學啊有得飲咯。嗱，幾靚！哇，啲羊肚菌啊，湯色好靚啊媽。係啊，清清淡淡好掂噶。啊，小朋友長高高就最啱啦啊！呢湯。各位姐妹們，嗱，你哋想屋企啲小朋友呢長高高嘅，你哋快啲將你啲湯呢安排起身噶喎。